去馬來西亞的第3天，超充實。一大早，我就和27位跑友一起投身馬拉松賽場。雖然沒能在3小時30分內完賽，但奔跑在異國賽道上，那種興奮和暢快難以言表。結束後回酒店稍作休息，便轉機前往馬來西亞另一座城市。一下飛機就直奔海鮮餐廳，大快朵頤，吹着海風，品嚐着鮮美的魚蝦蟹，一天的疲憊都消散啦。酒足飯飽後回酒店，期待明天新旅程。Hello， 各位朋友仔，大家好啊！我係陳以樂啊。而家嘅時間呢，就係11點42分，4月12號嘅嚇。咁呢，就早餐啦，係啦，就準備出發去跑1點嘅馬拉松啦。哇！見到跑友們精神奕奕啦，啊羅老闆啊，精神奕奕啊！點啊，羅老闆咩成績啊？諗住今日？哇！可能跑完後呢，先食翻個大餐啦。換咗個跑步速啊，希望3小時30分內啦。好，跑友們精神奕奕啊！精神奕奕，加油啊！加油啊！好啦，而家跑友們陸續咁精神咁出發緊。咁呢時間呢，去到早上嘅12點10分啊！我哋呢由4月12號跨越到4月13號㗎。我哋呢要喺月葉點幫嗰個位呢轉去角粒頭去呢個位嘅。咁呢而家呢我啲 friend 去 7先喎，咁一齊去啦。Wally Walk Soon 啊！見到開始有啲跑友喺度熱緊身㗎，熱緊身啦。而家嘅心情越嚟越興奮啦。係有啲跑友喺度熱緊身啦，見到啊，有啲跑友喺度熱緊身啦。哇！見到啲黑人高手嚟跑步喎，好勁啊！好勁，好勁，好勁！好啦，而家呢去到賽場啦，個起點嗰個位啦。開始啊！好，加油啊！330啊！好，搞掂。見到羅氏3兄弟啊喺度影緊相啊，朝氣勃勃啦！見到我哋攝影師啊 Alan 啊幫手拍照啊，呢個專業攝影師同我哋影相啊。嗱，見到呢都好多嘅贊助商嘅啊，今次嘅比賽。咁 counter 裏邊嘅工作人員啦，準備緊啦。見到今期嘅贊助商啊，我都唔知咩牌子啊，就有啲打卡位咧，供大家打卡咁樣噶。見到有人打卡，見到有個舞台啊，咁啊攞嚟表演嘅，應該跑完之後啊，有人食緊飯添喎，仲喺度啊。好啦，正所謂天外有天，人外有人啊。呢度先係起點啊！見到有架車咧，又準備開波咁樣嘅，望一望架車先啊！呢度咧就係嗰個 start 嘅車啦，白色嘅。好啦，你見到咧有啲人都準備緊喺度啊！見到咧而家開始有啲雨粉啊，雨戰啊！我哋今日可能時間已經去到12點36分啊，都要準備開波啦！跑完再見大家啦！好啦，而家咧有司儀喺度講緊嘢啊！有啊，跟住啊，見到好多人影緊相啊，而喺度講緊嘢啊！我隔離有個勁人啊，應該20年內嘅勁人啊！好似大會有啲披薩喺度啊，披薩，時間嘅披薩。好，完成咗啦，時間係4小時23分24秒啊！咁咧有件衫同埋完成牌嘅，啊完成牌都幾靚啊，睇下，係 OK 㗎，唔錯嘅。咁啊影下周圍嘅環境先啦嚇，都幾靚啊，唔錯啊，係唔錯嘅嚇。好啦，而家係上晝5點27分。好啦，我而家返酒店啦，各位家人。今日嘅感受就係好開心啦，完成咗攞到個牌嘅。咁頭嗰半程咧都去到148嘅。咁20至25K 想加速啊，追翻時間，但係追唔到啦，跟住臨尾跌得好犀利啦。咁最後都4個幾鐘完成。唔緊要嘅，下次再努力過啦。休翻酒店休息下先。咁咧仲有好多人跑緊啊！唉，唔緊要啦，下次努力過啦。
不過最主要我係去到32K 已經跌得好犀利，要跑行下跑下，所以去到32K 係跌得好犀利嘅。咁但係就都完成到，臨尾都可以加臨尾2公里都可以加到少少速嘅，咁都感恩啊！我而家返酒店休息啦。仲有一樣嘢值得感恩嘅係最早時間完成2萬步，而家係49,768步咯。雖然距離3小時馬拉松仲有一段時間，但我相信透過努力，總有一天完成3小時馬拉松嘅。下次再分享下我嘅跑馬拉松歷程啦。咁啊，暫時係咁多先。好啦，而家時間上晝10點啊，咁咧就講下今日去馬拉松跑步嘅體驗啦。咁啊，凌晨1點起跑，即係等於未瞓過。咁啊，對跑手嘅狀態係，我覺得係爭少少嘅。同埋咧，好黑暗啊！馬來西亞普遍都熱嘅，咁都好過澳門馬拉松嘅，我覺得呢個馬拉松，因為佢起碼有啲熱身人士啦，30K 後都有啲嘢，即係俾你噴下啦，俾你拍下腳啦。澳門就係冇嘅。而香港咧，我跑過一個咧，就係街馬咧，都係冇嘢噴嘅喎。我叫佢攞藥茶都冇藥茶，淨係可以俾膠布你嘅啫。咁呢個我諗都要改善下。咁同埋凌晨1點跑咧，其實對跑手嚟講咧就唔係好友好，因為未瞓過啊嘛。咁如果你想體驗下凌晨1點跑咧，我都覺得建議你嚟一次嘅。咁但係就第一次體驗好啦，我就唔會過嚟第二次咯。咁咧，而家係時間上晝10點42。咁咧嚟到馬來西亞一個商場，咁商場都係比較中國落後少少啦，咁樣啦。咁但係又冇想象中咁差啊。覺得係以前80-90年代嘅中國啩個商場特色。好啦，嗌咗個披薩啊，9馬幣啊，即係大約16蚊港紙啩。好啦，而家時間去到下晝12點14分，咁樣嗌咗一碗麵啊，同埋一個咖啡咁啦嚇。咁啊，價錢又大約港幣35蚊左右啦。好啦，而家時間下晝1點18分。咁咧，我哋已經 check 完 in 啦，咁去到機場嘅內部。咁呢度咧就有冷氣嘆嘅，咁就都 OK 啦，幾好㗎算。頭先咧就啱去完呢度嘅廁所啊，反而咧呢度嘅廁所啊真係幾靚喎，唔錯啊！比較衞生好多呢個廁所。好啦，而家睇睇出邊嘅景色啊，都幾靚啊呢度，OK 嘅，唔錯啊。好，我哋今日搭嘅飛機啊 ，AK9074啊，16點25分飛啊，16點25分飛，係啦，咁樣嘅。好啦，而家開機啦，咁啊時間4點16分。好啦，又完成第一輪嘅飛機啦，時間4點56分。好啦，到達機場外圍啦，陣間影俾大家睇下啦，機場外圍。呢度嘅機場比較差啲啦，出到嚟咧又要行樓梯上10幾20層先可以去到機場個位喎。要由呢度行樓梯上嚟嘅話，呢度要改善下。咦，呢邊嘅機場反而有冷氣嘆喎，都算唔錯㗎啦。嗱，呢度有按摩椅啦，見到我哋班跑友啦喺度集合啦。好，我哋就去到呢個機場嘅啊。咁一路行啊，一路影下啲商鋪俾大家望一望啦。我哋到達咗沙巴啦。好啦，呢度有啲包賣咁啦。咁呢邊咧就有啲化妝品咁樣啦。咁呢度有啲糖啊、生果啊、零食咁樣啦。啱去完呢度嘅廁所啊，俾50分嘅，唔係好掂。話都唔平咧，星星形狀嘅糖果要6個白馬幣嘅話。對比香港嚟講，大約11蚊左右啦。呢度都算貼心啊，有冷熱水供應啊，機場。呢度咧就有啲特色嘅店鋪啦。
呢度有啲馬來西亞特色嘅廣告。嗱，見到一班跑友喺度吹緊水啊！喺呢個時候，漫畫女又見下啦，漂唔漂亮？馬來西亞特色啊 ，No.1啊，蝦同魚喎。好啦，又嚟到機場嗰個行李位啦，唔算好大啦，俾大家望下啦。我諗呢度都係馬來西亞一啲特色嘅建築物啦，咁樣影俾大家望一望啦。好，出到嚟大廳啦，就冇想象中咁大啦，都係咁上下噶啦，馬來西亞機場。好，時間嚟到下晝5:35啦。咁呢，我哋呢就會 call 車返酒店，咁就去食海鮮，咁又聽朝就走人噶啦。好啦，時間嚟到下晝6:08啦。好啦，我哋嚟嗰個佳雅中心酒店啊。嗱，呢度環境呢都一般啦，又唔係靚，又唔係唔靚。咁上邊都有啲馬來西亞特色嘅。咁啊，屬於中國嘅3星至4星左右咯，我覺得。呢度有啲休息區，另外一邊有少少休息區。好啦，今日我哋入住506室，咁望下呢度啦，比較古色古香少少啦嚇。咁有部電視啦，一張台、兩張台啦，一個sofa。咁咧牀咧就明顯比較窄少少嘅呢度啊，窄啲。咁有個櫃啦，裝衫㗎啦。咁裏邊咧有洗手盤，咁啊有個廁所啦，浴室就嘅企缸嚟嘅，浴室就企缸嚟嘅，走廊都冇乜氣派喎，我評下3星級左右啦。望出嚟呢個無敵大海景又幾靚喎，啱啱正值黃昏，幾靚嘅，都供大家欣賞下啦。嚟到我最中意嘅尖翁啊，入去望一望先。尖翁開放時間係早上6點半至晚上11點喎。嗱，尖翁裏邊咧就得一部跑步機啦，3部單車機咧，有啲啞鈴咁咯。另外一個地方咧就有個 fitboard 同埋一個做啞鈴同埋做腹肌訓練嘅地方咧，冇乜特別。好啦，而家一班跑友咧浩浩蕩蕩出發去食海鮮啊！一班落圍嘅跑友咧而家過緊馬路嘅，過緊馬路去食海鮮啊！我哋今日馬來西亞國旗啊，影俾大家睇睇啦。呢個位都幾靚喎。我哋去到一個好靚嘅碼頭啊，係唔錯嘅。打返張卡先，係咪好靚仔呢？哇，近距離欣賞下呢個美景啦嚇，幾靚啊，唔錯嘅，唔錯嘅。哇，有條好有特色嘅魚啊！呢度呢，見到有叫 KK 心嘅物體喎，見到有啲小朋友都係玩緊嘅。呢個裝飾都幾靚㗎，供大家欣賞下啦。呢度都有個特色嘅，叫劍魚喎。呢度有啲夜市，我入去參觀下先嚇。都有對外國情侶喺度。我哋今日呢，就應該喺呢個位食海鮮。見到好多海鮮嘅地方嘅呢度啊，好多海鮮位啊。有啲人喺度 sell 緊海鮮啦，見到。呢度咧見到周圍咧都好多新鮮海鮮㗎，新鮮海鮮啊！呢邊有好多新鮮海鮮，新鮮海鮮啊！新鮮海鮮，新鮮海鮮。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！我哋嚟到一個生果嘅市場啊，見到好多生果啊，好多好多唔同嘅生果，供大家欣賞下啦。專門買藥嘅地方，買芒果嘅地方，買魚缸嘅地方啊，買魚缸嘅地方啊。呢度都有幫人裁衫嘅地方㗎，有啲80、90年代香港 feel 嘅鋪頭啦嚇。好啦，我哋到咗另一條食街啦，另一條食街啊！哇，呢度好熱鬧，好多美食㗎，好多美食啊，非常多嘅美食啊，供大家睇下先。呢度就賣一啲馬來西亞特色嘢嘅地方啦。呢度有加士伯牌喎，好有香港80、90年代 feel 啊！馬來西亞嘅街景都算繁榮嘅，都車來車往啊！影影另一邊嘅街景俾大家觀眾欣賞下啦。喺呢個 moment 諗起我第一首作嘅詩歌就係《奇異之岸》，感受嗰對溫暖早已在線陣，那些傷痛卻靜靜消失。雙天海鮮樓啊！好啦，睇一睇嘅海鮮裏邊啦，呢度好多海鮮喎。見到阿海哥同阿方生喺度揀緊海鮮啊！
哇！呢度真係好多唔同嘅海鮮啊，好正啊！果然係冇介紹錯啊！海哥同阿方生，咁啊呢個位都幾大下嘅。咁我哋咧就入嚟呢間餐廳裏邊啊，入去睇下環境先。好啦，見個環境都唔錯嘅啊！咁一班跑友喺度坐低啦嚇，食嘢啦準備。好啦，見到呢度有啲員工喺度喎嚇，有張相咁啦。首先嚟個椰青先啊，首先嚟個椰青先，黑啤啊黑啤啊！跑完之後黑啤狂歡，錄低佢先。我冇名啊，嗰啲係汁。記住啦。好，今晚嘅消費帳單啊，俾大家參考下啦。各位觀眾朋友啊，頭先嗰個餐咧就係馬幣100蚊嘅，咁為港幣咧175蚊都幾抵嘅。咁啊，整體都算新鮮啦，好食啊。咁我就俾80分啦。咁下次如果你哋開呢頭啊，都值得嚟一嚟呢間餐廳嘅咁樣噶。啱有啲表演啊，俾大家觀賞下啦嚇。都幾特別啦，一啲民族舞嘅表演嚟㗎，係啦，射槍咁啦嚇，望多陣啦，都 OK 嘅。而家係晚上8點45分，咁相對咧街道咧都比較冷清少少啦，見唔少鋪頭都閂咗嘅，所以都唔係好旺啊呢度。好啦，今日咧我哋咧就嚟呢度 shopping 啊，我哋啊幾靚啊呢個外圍啊！好啦，嚟到呢個咁靚嘅環境咧，就諗起一首詩歌嘅，嗰首詩歌咧就係我所得的實在太美好，不是我能幻想得到。嗱，馬來西亞呢個商場都算靚㗎啦，幾大喎，又有啲驚喜喎呢個商場。現代化，比我哋中國嘅細商場係有得比下嘅啊！呢個都幾得意啊，有啲兒童嘅玩具咁樣啦嚇。呢度當地名色，呢邊係馬來西亞獨有嘅飲品啦嚇，平時都喺香港好少見嘅，咁啊而家影俾大家睇下啦。個牌子名你自己研究下啦嚇。我哋今日就嚟呢度購物啦。呢度就有啲似我哋香港嘅惠康百佳啦，惠康百佳咁樣啦，都幾大下嘅。好，呢度特產嘅貓山王29個9馬幣，等於54蚊港幣左右啦嚇。咁咧呢個咧就買翻去咧就孝敬下我嘅父母啦。好，再望下其他馬來西亞嘅特色食物啦嚇。啱啱咧就買咗個榴蓮乾嘅，咁啊榴蓮乾咧就係貓山王嘅。咁貓山王裏邊咧其實咧可以用香港嘅支付寶，咁咧你搭咗個信用卡咧就可以用噶啦。基本上咧馬來西亞8、9成嘅商戶都可以用嘅。咁但係咧其實咧你要一啲嘅帶備一啲現金就會好啲，因為有時咧你去街邊鋪咧係冇支付寶用㗎，呢個係一個小貼士嚟嘅。好啦，今日報告咁多啦，咁咧聽日再見大家啦。請點讚、留言、分享啊！多謝各位。多謝各位觀眾睇我嘅視頻。我嘅寵物天使科技貓會繼續俾大家帶來歡樂。